屋企浴缸邊嘅玻璃膠老化漏水，等我鏟咗佢再擠過先。哇，仲核突，點算啊，陳 Sir？ 呢啲玻璃膠咧就一日功夫咧就未必嗰啲師傅肯嚟做，咁所以咧通常呢啲都係靠自己 DIY 去做就 OK 嘅。好啦，首先準備工具，例如膠袋、玻璃膠折槍、皺紋膠紙、戒刀，仲有家居常用嘅3款玻璃膠。首先有無酸性嘅玻璃膠，主要用喺會濕水嘅地方，例如浴缸、洗手盆。帶酸性嘅玻璃膠呢，多數就用喺水泥牆、鋁窗、金屬物同埋塑膠，而且比無酸性嘅乾得快。仲有用嚟貼室內櫃門等等嘅填縫膠，有好多種顏色可以揀，不過就唔防水。首先要鏟走舊有嘅霉邊。通常啲人咧如果唔係好熟悉咧，就會喺中間度界一刀，就會變咗兩邊，咁你到時咧就變咗兩條噶啦。呢個咧好理氣噶啦，變咗。正確嘅界法係沿住條邊界，就可以輕鬆清走條老膠邊。剩翻啲毛菌可以用松節水抹翻乾淨佢嘅。開新玻璃膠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界到呢個位喎。如果界到呢個位咧，到時咧我哋擰呢個槍嘴嘅時候擰唔到嘅。咁我哋通常咧就界個槍嘴就界呢個位。呢支玻璃膠咧就裝落個玻璃窗度，要視乎翻個槍嘴個粗度咧，視乎翻個罅有幾闊啦。開闊得滯嘅時候咧，就會擠到周圍都係。如果開幼啲咧，幼身啲咧，就視乎翻現場環境係幼身定粗身。條邊幾闊咧，我哋45度界落去咧，就界翻幾闊。初學者其實有個簡單嘅方法咧，就係用膠紙嘅方法去幫手啦。記住咧，黏嘅時候咧，就唔好黏到條罅喎。想擠幾粗咧，就黏幾粗啦。通常咧，啲人咧就會喺五金鋪買80幾蚊一 set 嘅玻璃刮喎。其實我哋唔需要嘅，我哋係用圓嘅玻璃膠整個玻璃刮出嚟嘅。小心啲向下咁刮都得。刮嘅時候我哋要壓落去啦。如果唔係，到時咧乾咗之後佢會翹起嘅，就玻璃膠就冇咗作用噶啦。好，搣上邊嘅時候我就向上搣，搣下邊嘅時候我哋就向下搣，咁就唔會整到啲玻璃膠就係。玻璃膠其實係防水嘅，我哋用普通毛巾咧係抹唔到嘅。咁通常咧我哋用膠袋啦就抹咗佢，個槍嘴就 OK 噶啦。收槍嘅時候咧，我哋撳一撳嘅掣，就防止啲壓力咧就拱啲玻璃膠出嚟嘅。都算簡單易做，不過想做到師傅咁整齊美觀，可以先執啲木板嚟練習，再出手就萬無一失啦。